女三女有人。輪到第三棒嘅板丸，會唔會都成功上到女呢？呢一球打得好遠啊！輪到第四棒，要唔要打呢？走啦！中啦！失敗咗，要唔要再嚇多一次啊？嘈住晒唔使啦。唔使咁樣講嘢啊嘛！都係一番好意想幫佢先嚇佢啫。哦，好啦，用一下勁嘅令佢停落嚟啦！計時炸彈徽章係咩嚟噶？喺個徽章上面畫一支針之後，支針就會喐，然後喺預定嘅時間就會爆炸。佢會爆炸咁樣太危險咯！佢只係會發出巨響同變成黑色啫，唔會令人受傷嘅，放心啦。咁又幾好喎！好，咁樣5分鐘之後就會爆炸。都係唔得，始終爸爸，你一定係太過攰啦！總之加油啦！仲有3分鐘，仲有2分鐘，仲有1分鐘，而家仲有30秒。你哋做咩喺度陰陰嘴笑啊？點咧？停咗未啊？你哋兩個究竟搞咩啊？對唔住啊！哎呀，咩事啊，爸爸？有冇搞錯啊？做咩搞你件衫咁污糟啊？呢個徽章好有趣啊！我想再用嚟嚇多啲人啊！嚇邊個啊？你知邊個嘅？大火！支針一於畫30分鐘啦！我叫做胖虎，我係佢喺度啊！快啲貼上去啦！大力有條裝，係個男子漢。哇！真係唱得好好聽啊，胖虎！成功啦！走啦！你守住啊，大雄！失驚無神咁大力拍我背脊，係咩意思啊？冇啊！我話因為啊，咁嘅，大雄幫你貼咗個超有型嘅徽章啊！我徽章？係啊，你睇下。哦，支針滴答滴答咁喐緊㗎。你頭先將呢個咁罕見嘅徽章送俾我啊！對唔住啊，係我錯啊！我仲以為你啱啱又想整蠱我添。點解我呢份人咁蠢都有噶？唔緊要噶，你明白我哋就好開心噶啦。冇錯係啊。唔得啊！咁嘅話，我個心會唔安樂噶。係啦，將我喺小夫手上沒收嘅呢個鎖匙扣送俾你作為謝禮。仲有問小夫借嘅呢張貼紙都送埋俾你。估唔到佢今次會咁好人喎。係咯。唔送啦！咩話？喂，大雄！送咗俾我嘅嘢竟然攞翻，你算點啊？快啦！快啲走啊！咪走啊！喺邊啊？喂，我護啊！俾翻個徽章我啊！大雄！好彩咋！哇！再嚟呢幕，仲有20分鐘就爆炸啦！乜嘢話？快啲諗辦法先得啦！嘻嘻嘻，好成功嘅！決定咗貼徽章嘅對象啦！係小夫啊！嗱，呢個徽章送俾你啊！快啲貼起佢啦！我諗會好襯你噶。係咩嚟㗎？真係左手左腳，我而家要去公園玩㗎嘛！呢啲 taste 咁差嘅徽章，我真係唔想要。竟然隨地抌垃圾，實在太冇規矩啦！橫掂都係又要兜去佢前面睇住佢爆炸嘅嗰刻啦！都好喎。大雄，哦，老師，有冇見過小夫啊？
我想將呢樣嘢俾翻佢。點解你個徽章？喺老師度㗎。哦，喂，小夫，啊，老師，你點可以隨地抌垃圾咁冇規矩㗎？垃圾要帶翻屋企啊嘛！好對唔住，記住以後唔好再犯啦。唉，叫我帶翻屋企喎，呢啲咁嘅嘢我根本唔想要。距離爆炸仲有10分鐘，今次一定要見證爆炸嘅一刻啊！兜落去佢前邊啦。好啦，主廳即將開放入場，鋼琴演奏會嘅來賓，請移玉步到設置於啊，一樓大靜香你喺度做咩話？大姐夫啊，主廳我而家要入去參加鋼琴演奏會，但係覺得有啲緊張啊。原來係咁啊！加油啊！小夫咁慢㗎。佢唔係翻緊嚟屋企㗎咩？唔得，翻轉頭睇下。好，小夫究竟喺邊啊？係啊，係大雄同哆啦 A 夢。係靜香啊！你參加鋼琴演奏會啊？冇錯啊，就嚟正式上台演奏啦，但係我仲係覺得好緊張。嗰個呢個係小夫俾我嘅，同我要演奏嘅樂曲好貼題啊！仲有5分鐘，就快爆炸啦！要除落嚟啊！危險啊！除咗個徽章啊！解釋唔切啦，連埋件衫除啦！太過分啦，哆啦 A 夢！各位演奏者，請到後台休息室集合。要入去啦！各位演奏者，等陣啊！冇時間啊！靜啦，嗰個徽章。靜啲啊，就嚟要上台啦，會面要等演奏之後先得啊。對唔住啊！跟住落嚟係袁靜香小朋友嘅演奏，點算好啊？要諗辦法啦！算啦，靜香就嚟要爆炸啦！係咁，請你開始啦。袁靜香小朋友嘅爺爺的古老大鐘。哇！真係太好啦，靜香，彈得好，真係彈得好好啊！謝你啊！已經冇時間啦！仲有30秒、29秒、28秒。哇！最後都翻咗嚟啦！喂，大雄，個徽章係屬於我噶啦，你都有今日啦！既然你咁想要，就冇辦法啦，你攞去啦。我夾硬攞走人哋嘅嘢，始終唔係幾好嘅。就算係我，有時都識反省噶。得啦！終於搞掂啦！你哋又搞到咁污糟！咪走啊！幫手啦！即刻除出嚟啦！洗咗嘅衫，我辛辛苦苦洗咗嘅衫。媽媽，對